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酥皮洋葱湯，大家嚟睇下個材料先。咁我哋有一塊呢，就係現成嘅酥皮啦，洋葱、牛油、蒜蓉、白酒同埋雞湯嘅。咁洋葱啦，我哋呢就要去皮啦，將佢呢就係切片嘅。洋葱嘅多少呢，你中意啦。如果你好中意食洋葱嘅呢，你就可以煮多啲嘅。我哋燒滾個鑊呢，就落1匙羹嘅橄欖油，然後就先放牛油，咁啲牛油呢就唔會燶噶啦，可以呢就放個蒜蓉落去炒啦。咁我哋爆香咗個蒜蓉呢，聞到好香嘅蒜蓉味啦。嗱，見到有少少金黃色咯喎，咁我哋可以呢將啲洋葱放落去爆啦。咁我哋呢就輕輕係咁樣爆佢，俾啲耐性，不停咁樣攪佢，爆到變咗金黃色。我哋就落少少嘅白酒，哇，個味道即刻呢就升上嚟啦。如果呢你有細路仔啦，你就可以唔加個酒都得嘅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落2碗呢嘅雞湯，1碗嘅清水。因為今次呢，我係愛嚟整酥皮嘅，所以呢，我呢就會將嗰啲湯汁呢就會係少啲嘅。如果你就咁飲嘅呢，你可以加多啲嘅雞湯嘅。煮好咗個洋葱湯啦，我哋就攤凍佢。咁我哋就將個酥皮啦，度到呢同個碗口呢差唔多大。咁我一塊酥皮呢就可以整到2碗噶啦。嗱，攤凍咗個洋葱湯放咗落碗度之後呢，我哋將個酥皮就咁樣放上去，撳一撳佢就得噶啦。發勻1隻蛋，然後將啲蛋汁呢好均勻咁樣搽上去個酥皮上面。預熱嘅焗爐180度焗20分鐘。20分鐘，另外拎出嚟呢，我哋就會加啲呢糖水啊，即係蜜糖加水啦，然後呢就搽上個面度，再焗佢5分鐘。哇，香噴噴啊！加咗蜜糖，佢個面呢就零舍令喎，甜甜地，好脆噶。哇，你睇下，咁有特色又咁好味嘅洋葱湯。大家都快啲嚟煮下啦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